好玩醫學。好玩醫學喺以玲同 Harry 哥哥身邊啊，繼續有香港中文大學耳鼻咽喉頭頸外科學系助理教授，以及耳神經科主管張惠子醫生嘅。張醫生你好。張醫生你好啊，以玲好叻啊，你唔使唞氣講晒，要廢氣咁樣一次過講嘅。張醫生咧今日真係好認真，因為佢咧帶咗好多隻耳仔嚟留心聽你哋講你哋嘅問題㗎啦。佢帶多咗一隻啫。仲有呢一度又有一個咧，我中意呢度呢一隻好靚啊！呢一個好多隻耳仔嗱，咁但係頭先啦，我哋就講到咧耳水不平衡呢一個嘅主題啦，當中咧有一條嘅選擇題咧就講到病發嘅時候咧，張醫生，如果我哋匿埋隻眼，咁我咪見唔到佢頭暈咯，咁見唔到佢頭暈，咁我咪解決晒所有嘅問題，係咪可以咁樣理解嘅咧？嗱，如果你試過頭暈咧，你應該眯埋眼都 feel 到頭暈嘅，都揈㗎，係啊，天旋地轉嗰個係啦，但係咧，只不過佢哋個反應就係我眯埋眼，希望睇唔到個轉嘅喐動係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會反而建議病人咧係擘大眼，擘大眼就唔係周圍望，就望實一點嘅。譬如你前面有個水樽，咁你望實個水樽，望住個耳仔咁樣。點解咧？嗱，第一，我哋如果暈嘅時候咧，我話俾你聽，我要分別天旋地轉啦，定係眼前一黑啊，定係眼前一白啊，定係落窗簾咁樣。咁你唔擘大眼，你點睇到咧？你點樣話到俾我哋聽？點樣幫我斷症咧？嗱，第二樣嘢咧就係因為有機會咧，呢啲咁嘅旋轉咧，亦都有機會係譬如中風嘅。如果第一次發作、急性發作嘅話，咁所以咧，如果譬如你面部喐動差啊、手腳喐動差，同時間伴有嘅話咧，就要即刻去睇醫生，即刻去急症室。咁第三咧就係咧，如果真係耳仔嘅問題天旋地轉嘅話咧，耳暈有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咧，就係如果你望實一點定點嘅話咧，佢會暈嘅時間會短啲嘅。咁所以咧，你暈嘅時間反而辛苦咧冇咁多嘅。即係如果你匿埋眼，反而就更加唔好。反而你係擘大眼望住一點嘅話，可能暈嗰個嘅感覺就冇咁耐啦。咁咪掛住望住一點啦，咁跟住又留心啦，所以又唔記得咗暈咧。其實眼睛同埋個耳仔咧係有一個溝通喺度嘅，係咪啊？係啦，咁當眼睛話俾你唔係咧，佢唔係喐緊，佢唔係喐緊，望住定住嘅時候咧，佢嘅感覺咧就原來真係唔係喐緊㗎咁樣。咁啊，翻去轉頭，頭先我一開始講好似講笑咁講，就係話做瑜伽嘅時候企唔定啦，真係要打開隻眼咧，係冇咁容易會跌㗎喎。係啊，冇錯啊。所以係因為你匿埋隻眼就會嗰個平衡力冇咁好㗎嘛。同埋我由細個開始第一次接觸呢一個耳水不平衡咧，我唔知點解咧，醫生啊，我係睇到咧嗰個平衡尺㗎，即係咧我哋裝修嘅時候咪有個尺嘅，咁啊有個水下嗰個地裏邊有2滴水喺度咧，你要睇到個水要好平穩，咁就叫做唔歪啦。我成日都有個咁嘅諗法，其實人係咪即係都係有呢一個咁樣嘅機制嘅咧？其實都係嘅，因為成個即係你睇成個人咧，點解有2隻耳仔、2隻眼睛？其實兩邊咧都係要平衡嘅。譬如我哋嘅半規管，我哋擰向一邊嘅時候，一邊咧係向刺激性，另外一邊咧就係知道佢離開自己。你要離開左邊先望到右邊㗎嘛。咁所以咧，你先至有一個平衡點喺度嘅。咁所以有一邊耳仔個平衡神經差咗咧，成個人都 feel 到唔平衡嘅，但係佢就唔係耳水不平衡呢個。咁就唔係叫耳水不平衡，你係解釋緊平衡嗰個嘅 principle 個概念係點啦？但張醫生啊，嗱好多時咧耳水不平衡，頭先我哋聽得最多嘅就係會有天旋地轉嘅情況出現啦。咁喺天旋地轉嘅情況出現之前，會唔會有其他嘅症狀就話俾你聽？咦，你有機會有天旋地轉咯，有機會會唔舒服咯，你要盡快揾個位坐定望住一點喎。會唔會有一啲其他嘅症狀可以暗示到話俾你聽，你即將會有呢個嘅情況發生咧？呢個叫做預感係咪？咁咧嗱如果真係耳水不平衡，有啲人咧係會個聽力差咗先嘅，即係佢個聽嘢差咗，我跟住就會有啲咁嘅現象啦。但係另外有一種咧，我哋叫做前庭性偏頭痛，咁呢個係一個相對新少少嘅概念嚟嘅。咁其實點解當初有啲就話唔好飲咖啡啊？咁其實咧偏頭痛咧，其實係一個有即係預兆嘅嘢嚟嘅。譬如佢見到光啊、怕黑、怕光啊，或者又見到閃電啊，呢一啲咧同時間頭暈，同時間頭痛，但係冇聽嘢差、冇耳鳴、冇耳脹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前庭性偏頭痛嚟。係即係暗示另外一種嘢。係啊，咁我啱啱咧就睇到一個好得意嘅一個測試，叫做咧耳蝸電圖測試喎。係咩一回事嚟嘅？嗱，其實咧就基本我哋
成個辯證咧都係問證嘅啫，即係未必會個病人去走去做一個前庭測試嘅。我哋有好多前庭測試，但係嗰啲測試咧係俾一啲好嚴重，可能我哋要諗住做手術嘅病人先至會用嘅。咁通常我哋都係問證已經斷到症㗎啦。咁但係如果真係想要確定自己有冇咧，以前古代係會用耳蝸嗰個電極測試，因為我頭先講過啦，我哋個前庭系統咧就係同耳蝸嗰啲水咧係連埋一齊嘅。係啊。咁以前咧就度唔到前庭，所以咧就用耳蝸啦。咁但係咧佢度到係多數都係，度到唔係唔代表你唔係，所以依家咧都比較少用嗰一種嘅檢查。咁我哋依家咧都有啲叫做VEMP 啦，咁就係一個前庭肌肉誘發電極嘅東西。咁佢咧就直接度前庭系統嘅反射，咁嗰個準程度咧就會高啲。另外，我哋有啲新嘅檢查方式咧，就做磁力共振，睇個耳內耳淋巴。我咪話內耳淋巴液脹大嘅，咁佢咧就唔係普通嘅磁力共振嚟嘅。佢打咗顯影劑之後要等4小時，之後再去照咧，咁嗰啲顯影劑咧就會亮着咗嗰個內耳淋巴液，然之後睇下佢係咪脹大。咁我哋就會偏向用一啲比較新式啲嘅檢查方法。但係咧，張醫生，我又有個好奇喎，因為頭先你話可能耳仔會有一個不適嘅情況，係喺一個短時間之內發生啊嘛。咁如果我做呢啲嘅檢查，而我當時我唔係病發緊嘅，其實係咪都會睇到我嗰個淋巴係會有一個脹大嘅情況咧？係嘅，因為佢嗰刻其實個結構已經係脹大咗，先至會有呢個病。咁但係咧就佢係發作嘅時候咧，通常例如啦，我哋飲咗好多嘅鹽，食咗好多鹽咁樣，成羹鹽，咁跟住咧佢就會水腫脹大，咁然後咧佢裏邊嘅電解質咧就即係滲咗出去，爆咗出去，咁令到佢個黑暈得好緊要。咁但係佢本身已經存在咗一個結構問題咧，我哋都可以照到出嚟。我即刻係唔好意思啊，我即刻有個好傻嘅睇法，因為醫生頭先一講咗就係1羹鹽啊。我成日都有呢個咁嘅。你成羹鹽食落肚？嗱，我係唔食鹹嘢嘅，但係咧喉嚨痛嘅時候咧，我就會飲鹽水啊嘛。咁我喉嚨痛喎，咁但係又食咗羹鹽，咁我會唔會驚咁樣又會影響隻耳仔咧？嗱如果你本身係冇迷你耳屎綜合症嘅病人，其實係即係唔係病人，即係本身你冇呢個病咧，你就唔使驚嘅。係啦，即係但係如果你有呢個病咧，有機會咧鹽分攝取太多咧，佢會誘發病發。所以 Harry 哥哥唔需要太擔心。好，咁我哋電話旁邊咧，亦都有聽眾咧準備請教咧張醫生一啲嘅問題喎。佢就係魏女士啊，魏女士你好。兩位你好。早晨。係早晨，仲有張醫生喺度啊。早晨，魏女士，你有啲咩想請教張醫生啊？咧，我想問下咧，因為我都覺得自己應該都係有耳水不平衡嘅，因為我係會有時暈到即係天旋地轉啦，咁就會有嘔嘅感覺。咁係有陣時係要即係固定喺右邊，另個右邊咁先至會好翻啲。咁會唔會都係有耳水不平衡嘅問題啦？咁唔好意思，仲有咁另外，因為會有陣時會即係會有啲頭好似有啲震震地嘅感覺，會唔會都關耳水不平衡事咧？係張醫生有啲咩意見俾魏女士？其實咧嗱，原來頭暈同埋嘔咧係親戚嚟㗎，即係你頭暈嘅時候咧就好容易想嘔㗎啦，所以佢冇指標性嘅，即係頭暈想作嘔咧，唔代表耳水不平衡，佢純粹係暈眩嘅症狀嘅啫。如果睇佢係咪真係耳水不平衡咧，我哋一定要睇時間性，即係睇下你暈幾耐。咁我哋頭先再講多次就係20分鐘到12小時。咁如果你暈1-2分鐘咧，嗰啲就唔算嘅。另外咧就係位置性啦，譬如你會擰向邊一邊咧會好啲，或者擰向邊一邊差啲，或者我瞓落床差啲咧，呢個比較似係耳石移位就多過，因為如果係耳水不平衡嘅話咧，佢無論你擰邊邊咧都係咁暈嘅。所以即係如果咧你係擰咗去某一邊，跟住發覺自己可能舒服咗嘅話咧，頭先張醫生就話可能係耳石移位呢一個嘅情況啦。但係呢度咧，我又想幫聽眾追問少少啦，因為頭先張醫生你講到耳石移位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哋都常聽到有啲嘅長輩、有啲嘅哥哥姐姐都有呢個嘅情況發生。我想問下，其實咪耳石移位呢一個嘅情況咧，都普遍喺哥哥姐姐身上會見到嘅咧？係啊，冇錯啊，因為耳石移位係最常見嘅
頭暈嚟嘅。咁講緊咧係10至20% 嘅人，即係10個人裏邊有1到2個都有。咁所以係好常見嘅。而呢一樣嘢咧亦都會隨年紀增加個機會風險會高咗嘅。係。但係如果真係一旦出現耳石移位呢個嘅情況啦，咁佢嗰個暈嘅感覺係會持續好耐，直到嗰粒耳石翻去屬於佢自己嘅位置，先至會解決嘅，係咪可以咁樣理解咧？耳石移位係另外一樣課題啦。咁耳石移位咧，我哋頭先講過咧，我哋嘅前庭系統係有2個室同埋3條走廊嘅3條管係啦。咁而正常耳石咧就喺課室裏邊乖乖地嘅。但係如果咧你唔小心撞甩咗佢，譬如嘣咁輕輕力撞中個頭，然後咧佢係碌咗去走廊嗰度，咁佢就會叫做移咗位啦。咁你個頭一擰一喐咧，佢就會暈。但係咧佢粒石喺個水入邊咧會 settle 嘅。譬如你瞓落床嘅時候，個頭一向上顎或者向右擰，佢就會暈啦，trigger咗。但係你嘅反應係唔喐啊嘛。當你唔喐嘅時候，粒石唔喐，佢就唔會令到你唔舒服。所以個時間咧可能係1-2分鐘嘅啫。係。咁然後咧，如果你唔理佢，佢有機會一路生實嘅。咁生實喺一個唔正確嘅位置，未必一定翻去啱嘅位置。但係生實咗，翻去課室度嘅，唔係翻去坐實喺走廊坐實咗，變咗望夫石，唔係變咗烏耳石。咁咧，佢都有機會唔暈。係啦，咁所以呢個暈完嘅時間每次發作1-2分鐘，但係咧可能係持續一段時間，直至咧佢唔暈為止。但係呢啲復發率好高嘅，因為你諗下，你下次唔小心入撞一撞個頭咧，又嚟㗎啦，佢就即刻暈㗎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喺啱嘅地方甩咗咧，佢唔係去咗條走廊咧，通常冇咁容易嘅，嗰個門口咧喺上邊好高嘅地方，所以你要倒轉個頭呢個動作先至會有呢個現象嘅。係啊，咁所以咧，如果你復翻啱嘅位咧，你就唔使擔心。我醫生講得好清楚啊，因為咧繪形繪聲咧，我哋好明白。明白粒耳石原本係一個乖學生。同埋更加重要一樣嘢就係，當大家咧見到有啲咁嘅問題嘅時候咧，唔好太擔心。今日醫生成日都提嘅話就係未必一定係耳水不平衡啊，原來咧嗰個耳石移位嘅情形咧係更加常見嘅，而且係好醫嘅，即係醫完即刻好翻，係啊，即刻唔暈，咁所以好醫啊！我真係好少聽呢樣嘢。所以都係嗰句，大家有呢個情況就要去被醫治，先至會好醫得到嘅。就千祈唔好掉以輕心，覺得我唞一陣就冇事㗎啦，我去翻個啱嘅位置就冇事㗎啦，就絕對唔係嘅，一定要病向淺中醫嘅。但係咧，咁我哋講翻今日嘅耳水不平衡呢個主題啦，張醫生。咁頭先你就講到啦，其實有一啲嘅藥物係可以幫助一班嘅病人去緩解佢自己嘅一啲嘅病徵啦。咁長遠嚟講，你都講過係不能夠根治嘅一個病症嚟㗎。咁除咗藥物之外，會唔會因為好多嘅症狀都有手術做㗎嘛？會唔會有啲手術可以做下嘅咧？嗱，其實係有嘅，不過咧就未去到最後，我哋唔會出絕招嘅。因為咧，第一咧，其實80%嘅米利氏綜合症嘅病人咧，會自己好翻㗎喎。係啦，咁佢咧就算我哋就食藥咧，就控制咗，等佢發作得冇咁緊要啦，而且咧令到佢發作嘅時候冇咁辛苦啦。咁慢慢咧，佢過咗某啲年紀咧，佢可能聽嘢會差多少少，但係佢頭暈已經冇咗啦，唔影響佢生活啦。咁所以嗰啲咪唔使處理咯。乜幾時要處理咧？大概呢一班人裏邊咧，有1到2% 嘅病人咧，佢搞唔掂嘅，食藥又搞唔掂，做有啲小嘅步驟可以做嘅，我哋都譬如佢聽唔到嘅嘢時候，我哋可以打啲針落去啦，又或者咧係啦落去隻耳膜裏邊啦，咁就一啲小嘅步驟